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彼得幣加貨。今日咧想講下葱呢個概念。原來咧一粒 Bitcoin 咧係等於1億粒葱嘅喎。咁咧就唔係講緊一棵葱嗰個葱，而係咧講緊中本聰嗰個聰。咁英文咧就係 Satoshi，簡稱咧 Sats。咁即係話咧一粒葱咧就等於0.000000001粒 Bitcoin 啦。跟住想講嘅咧，就係我哋有時咧會聽到啲人講 Bitcoin 咁貴，我買唔起喎。咁呢度咧牽涉一個概念咧，叫做 unit bias。因為咧人咧係中意一啲整數嘅嘢，唔中意一啲小數點嘅嘢。即係話咧，我哋會話呢度有3隻蕉，而唔會話呢度係0.6梳蕉。或者咧，我哋會話一罐啤酒係375毫升，而唔係話0.375升。至於買唔起一粒 Bitcoin，其實換句説話講，係講緊你買唔起1億粒葱咯。咁而事實上，我哋係唔需要一次過買1億粒葱咁多噶嘛。如果用10萬蚊美元一粒 Bitcoin 做例子，咁即係話1蚊美元，我哋就可以買到1000粒葱嘞喎。咁如果我哋係用100蚊美元去買咧，咁我哋就唔好覺得自己係買緊0.001粒 Bitcoin 咯，而應該係覺得我哋自己買緊10萬粒葱咯。咁成件事係咪個感覺抵咗好多啊？跟住想講嘅咧就係其實 Bitcoin 嘅價格咧係用 market cap 市值去睇咧比較好。咁而市值嘅概念咧就應該用一個 relative sense去攞一個感覺，而唔係 absolute sense。因為咧個分母咧係美元嚟嘅，所以個數字本身咧個意義咧就唔大。咁而家咧 Bitcoin 嘅市值咧就大概係黃金嘅10%，即係1/10左右啦。咁至於貴唔貴咧，就自行定奪啦。再嚟講講咧 Bitcoin 嘅稀缺性啦。咁而家大概全世界有6000萬個百萬富翁，講緊美元。但係咧 Bitcoin 咧只有2100萬粒，即係話咧，如果將 Bitcoin 平均分配俾佢哋嘅話咧，佢哋呢啲百萬富翁每人都只係可以擁有0.3幾粒，仲未計一個人揸住好多粒嗰啲喎。咁所以自己計下數啦。其實可以揸到1粒 Bitcoin 嘅人係好罕有，好罕有嘅。如果我哋只係以 Bitcoin 嚟做單位咧，咁我哋只係得2100萬個單位，咁咧就唔能夠咧好實際咁樣分配俾全球80億人日常生活去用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如果用葱嚟做單位咧，咁就解決到呢個問題啦。譬如咧，我哋買杯咖啡可能係3000粒葱。咁而且我哋可以透過 Layer 2，例如閃電網絡 Lightning Network 咧去做交易。咁隨住 Bitcoin 嘅 adoption 越嚟越普及咧，佢嘅價值咧就會越嚟越高，價格亦都會越嚟越離地。咁可能唔使好耐咧，就冇人講咧一粒 Bitcoin 係值幾多錢，而係講緊咧一粒葱值幾多錢。將來好可能咧，只需要幾百粒葱咧就可以去買到杯咖啡飲。再之後嘅未來咧，就唔會有人講一粒葱值幾多錢。譬如你去到街市嗰度問阿姐啲葱點賣啊，咁好可能咧佢就會咁樣答你咯。見你咁靚仔，收你平啲啦，10粒葱啦就。聽唔聽得明啊？咁所以我哋一般人要儲嘅咧就係葱，同埋要習慣用葱嚟做單位。最後想講咧，其實葱咧先係 Bitcoin software 運算嘅底層單位嚟嘅。我哋平時喺銀包度啊，或者啲交易所度啊，見到用 Bitcoin 做單位咧，其實只係貨我哋方便啲睇咁解嘅啫。不過而家咧，其實好多銀包咧，其實都可以 switch 去用葱嚟做單位。至於葱會唔會永遠都係最細嘅單位咧？嗱，由於咧 Bitcoin 係 digital 嘅嘢，咁而 digital 嘅嘢咧，理論上係可以無限拆細。但係咧，而家一般嘅共識咧，就係呢樣嘢係唔會喺 Layer 1嗰度發生，因為咧會牽涉好多兼容性嘅問題。
而事實上咧，喺一啲 Layer 2嘅 software 度咧，我哋已經可以見到咧，我哋可以將葱再拆細，例如係微葱咁樣，去應付未來嘅需要。咁今日嘅分享咧係咁多，希望大家可以幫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歡迎留言、理性討論，Stay humble and stack sats。Thank you，下次見，拜拜。